大家好，依家係2007年3月23日凌晨3點28分。係咪拍 movie 啊？用我部機拍啊！哇，拍呢度耶！好威！Hello， CP Good Show， 耶，都冇食完 ，Good show，good。你有咩感受啊？兩位演員？好開心揾到 JP， 不過咧，我哋而家呢個 midterm 就係面臨死亡嘅邊緣。冇錯啦，其實我哋傾 JP 代表乜嘢咧？就係我哋幫佢已經死咗啦。係啦 ，J for 咩咧 ？J 唔知 ，P 總之中文就解決幫希望叫做 good， 全世界都係咁嘅。耶，努力，中國健兒加油！完全唔理啲 friend 咯，係完全唔理啲 friend 咯。你有乜咁輸㗎？教你而家幾勤力？唉。我想講咧，咁樣温書都可以叫勤力咩？嗱，我呢啲就叫勤力。點個温書睇你個定義啦，呢樣嘢就係。嗱，如果唔勤力嘅話咧，就應該咧連書都唔温嘅。係咯，就係而家你好似媽媽瞓覺啊嘛，正仔一個人。即係我哋而家都唔。努力到最後一刻咪即係我哋係明咯。正常嘅勤力學生啊嘛。但係都係勤力，但係都係勤係啊。最終嘅目標都係勤力，係好勤力。只不過時間觀念有啲錯。係啊，錯亂咗少少。而家冇嘢講啦，已經。溫書啦。即係瞓覺啦。對面嗰個拍緊 video 嗰位咧，唔使考嗰啲咧。係啦，你唔使考啊！你唔使考嚟睇下。係咯。拍下自己隻手啊！係啊，唔該你啊！唔使考啊乜嘢？啲箱都唔使考啊！你自己講咁上啦。呢件事先甜後苦，我哋先苦後甜。知啊。乜嘢都聽咯。係啊。係真要諗下咧。係啊。你啊！啲乜引組、甲組啊、龜組啊、紅組啊、綠組啊。好，你講喎。好賤啊班人！㗎啦。我而家瞓覺，一齊住。You know what?